Hello， 各位觀眾朋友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怡景致溫暖家頻道，我係 May。咁今期嘅節目時間咧，我嚟到咗我哋中山西區華僑城天鵝堡呢個項目呢度。而家我哋發展商係搞緊清盤特價嘅，單價低至10,999蚊一平方，加68000蚊，仲可以送一個產權車位嘅。我哋係精裝交付，現樓即買即收樓嘅。咁我哋天鵝堡呢個項目返香港都好方便嘅，樓下就有永東巴士可以直接返到香港嘅，每一日咧都有16個班次去往返嘅。咁再有嘅話咧，我哋離中山北站都係5分鐘嘅一個車程。咁中山北站嘅話咧，會喺2027年正式升級為高鐵站嘅，亦都係我哋嘅深茂鐵路。係可以直接喺中山北站直接坐高鐵返到我哋香港嘅西九龍嘅，全程就50分鐘嘅一個時間可以到達。咁再有嘅話咧，我哋樓下亦都有一啲私房菜係已經開咗業㗎啦，叫做香山名廚，你出到嚟小區就可以食到嘢。仲有我哋呢邊仲有啲咖啡店啦、圖書館啦等等嘅一啲鋪頭都已經開咗業㗎啦。咁我身後呢一棟嘅話咧，就會作為我哋酒店同埋會所嘅，亦都係喺呢邊搞緊內部裝修㗎啦。咁我哋小區嘅話咧，就全部係現樓嚟嘅。我哋嘅入住率咧都係非常之高。我哋離中山嘅山姆超市亦都係5分鐘嘅一個車程啦，去嗰邊食嘢啊，同埋買嘢都好方便嘅。再有我哋前少少咧，亦都會有一間叫做食奇佬嘅，咁食奇佬就非常之出名啦，好多人都中意去嗰邊食嘢嘅。咁天鵝堡呢個項目嘅話咧，佢係西區呢個位置，你無論出翻食奇啊、東區啊，或者各個區份嘅中心位置咧，都係10分鐘之內就可以到達嘅。咁再睇翻我哋小區本身嘅情況啦，咁我哋小區已經全部係現樓嘅，亦都有好多本地街坊同埋香港街坊住喺呢邊嘅。咁我哋呢個小區早期啱啱開盤嗰陣時咧，係19年到23年呢個期間咧賣嘅價格咧都係22,000蚊一個均價嘅，咁而家咧就10,999蚊，同之前嘅價格係足增咗一半嘅。咁而家我哋賣緊嘅咧就係8棟同埋11棟嘅，我哋嘅戶型咧係有168平方同埋217平方嘅戶型，價格咧都係10,999蚊，樓層係任揀嘅。咁接落嚟，我帶大家上去參觀一下我哋而家賣緊呢兩個戶型嘅間隔同埋景觀。好啦，咁而家咧，我上到咗我哋8棟嘅一個實體嘅示範單位呢度。咁我哋8棟咧係3梯4伙嘅一個戶型。咁我哋兩個邊位咧就01同埋04咧都係專梯入戶嘅，大家可以從呢邊睇翻。我哋呢個電梯出嚟咗之後咧，就係我哋04戶型係168平方嘅。咁而家呢一個戶型我哋賣緊嘅話咧，單價係10,999蚊，總價咧185萬會有成交嘅，精裝交付，即買即收樓客。我哋一齊入嚟睇睇。咁呢一個咧，亦都係我哋發展商嘅交付標準嚟嘅。咁首先入戶門啦、指紋、密碼鎖啦，呢啲都係做好咗交付嘅。咁呢邊咧就有一個鞋櫃喺呢度，呢個鞋櫃好大，同埋儲物櫃全部都係做好咗去交付嘅。嗱，咁呢邊入嚟咧就有2間房喺呢度嘅。收樓嘅時候，發展商係咁樣交俾大家。如果你覺得房間細咗嘅話咧，自己可以叫師傅打通嘅，做翻一間房都 OK 嘅，係啦。咁我哋嘅地板都係木紋顏色嘅地板去交付到俾大家嘅。嗱，呢邊出嚟咧就係我哋嘅客廳同埋餐廳啦。我哋客廳嘅闊度咧係有5米嘅一個闊度嘅，長度從入戶門到我哋露台咧係足有12.2米嘅一個長度嘅。嗱，呢邊就係我哋嘅廚房啦，廚房都好大，做咗一個 L 字形嘅廚房喺度啦。廚房入邊見到嘅所有嘢都係我哋一個交付標準。咁呢邊出嚟咧就係我哋嘅一個生活露台啦。
生活露台嘅話咧，可以擺洗衣機啦，同埋晾衫喺呢邊嘅。我哋嘅飯廳就喺呢度啦，大家可以過到嚟呢邊睇到我哋嘅飯廳嘅採光同埋景觀都係無敵嘅，同埋我哋小區入邊嗰啲園林綠化全部已經係做好咗噶啦。我哋係一個橫廳嘅設計啦，咁我哋 sofa 擺呢邊。同埋我哋電視背景牆做翻嗰邊嘅話咧，可以擺到100寸嘅電視嘅。咁我哋成屋嘅天花造型都係做好咗嘅，白色嘅乳膠長秋去交付。我哋陽台嘅景觀會更加靚，我哋係採用咗270度嘅一個景觀視野嘅。我哋睇翻呢邊先。嗱，呢度嘅長度，陽台嘅長度係足足有5米嘅一個長度嘅。嗱，呢邊咧就係睇翻我哋前邊幾個棟樓啦，但係我哋嘅樓間距咧都係有80米以上嘅。我哋嘅園林綠化全部係已經做好咗㗎啦，亦都係現成嘅一個景觀，係冇任何遮擋嘅。大家睇翻呢邊嘅話，另外一邊嘅露台，呢個露台嘅長度咧都有4米嘅一個長度嘅，係啦。咁呢邊嘅景觀嗱，大家可以見到睇翻我哋嘅酒店同埋會所啦，以及我哋嘅別墅區域嘅。咁我哋小區入邊亦都有泳池啦，綠化率係達到咗38%嘅。嗱，啱先有同大家講到我哋嘅山姆超市，其實我哋直線距離係好近嘅，我哋步行過去都好方便，買嘢非常之方便。嗱，睇翻呢邊就可以，亦都係直接可以見到我哋嘅中山北站噶啦。咁中山北站嘅話咧，後期就升級為高鐵站啦。同埋如果你屋企有小朋友嘅話咧，都可以過到去我哋華僑城嗰邊嘅歡樂海岸嗰邊玩啦。現時係已經開業咗嘅，每逢禮拜日好多小朋友喺度嘅，係啦。所以我哋呢邊嘅景觀大家都可以見到，全部係現成，而且係冇任何遮擋嘅。我哋再睇翻房間，我哋嘅地板磚咧就係呢個顏色嘅，地板交付都係呢個顏色。入嚟嘅話咧，右手邊呢邊有間房嘅，呢間房可以擺到5尺床啦，係啦，擺到5尺床，跟住3邊落床啦，仲有位置去做翻我哋一個衣櫃嘅。呢邊就係我哋嘅公共洗手間。洗手間入邊見到嘅所有嘢都係我哋一個交付標準嚟嘅啦。呢度就係我哋嘅主人房，我哋主人房都好大嘅。其實呢個位置咧，如果係後期自己收咗樓嘅話，都可以做翻一個衣帽間喺呢度嘅。睇翻我哋嘅洗手間入邊都可以做到淋浴區域啦，同埋浴缸啦。馬桶啦，全部做咗一個分區嘅，都係呢個浴缸好大，都可以擺到呢一整面嘅鏡櫃啦，呢啲全部都係我哋一個交付標準嚟嘅。咁我哋主人房咧都可以擺到6尺床、7尺床，甚至更大嘅都可以擺到嘅。咁呢一個咧就係我哋168平方嘅戶型，目前在售嘅總價咧就係185萬有成交嘅，精裝交付就係除咗呢啲床務之外，其他都會係我哋嘅一個交付標準啦。咁接落嚟我再帶大家參觀我哋一個更加大啲嘅單位。好啦，咁而家咧我就上到咗我哋11棟嘅一個實體單位呢度。咁我哋11棟賣緊嘅戶型咧就係217平方嘅，係2梯2戶嘅一個戶型。咁217平方呢一個積嘅話咧，而家賣緊嘅總價咧係238萬嘅。早期我有個業主買過我身後呢一個積，佢係487萬買嘅，所以而家嘅價格咧等於係賺咗一半嘅。咁我哋呢一個戶型嘅話咧，217方係做咗4房3個套廁雙陽台南北對流嘅戶型，我哋入嚟參觀下。咁首先入戶嘅話咧，係有一個子母門喺呢度嘅，呢個都係我哋交付標準，同埋我哋屋企而家睇緊嘅所有嘢都係我哋嘅交付標準，全屋嘅冷氣都係包咗噶啦。咁首先呢一戶嘅話，入戶呢度嘅話咧係有一個廚房喺度嘅，廚房入邊見到嘅所有嘢都係我哋一個交付標準嚟噶啦。
咁廚房睇出去景觀視野咧，係睇翻我哋成個小區嘅景觀嘅。因為而家呢一層咧都未賣嘅，所以我哋係冇搞衞生嘅，睇起身咧就污糟少少。咁我哋而家咧就位於一個4樓嘅高度啦。咁我哋而家呢一個積嘅話咧，單價都係10,999蚊，樓層任揀嘅，我哋都有啲高層少少嘅，係啦。咁呢邊就係我哋客廳同埋餐廳嘅位置啦。咁我哋嘅天花咧，亦都係做好咗造型嘅嗱，同埋我哋嘅風管機啊，亦都係我哋一個交付標準。咁呢邊就係我哋嘅生活露台啦，嗱係一個 L 字形嘅生活露台喺度。後期咧，如果你自己想嗰個客廳嘅空間大啲嘅話咧，呢度都可以剝咗佢做翻一個風窗嚟。成間屋會更加大嘅嗱，睇出去都係睇翻我哋成個園林景觀嘅。我哋園林入邊都有泳池㗎，嗰啲，同埋嗱，大家可以而家喺呢度睇翻我哋成個小區嘅入住率咧，係達到咗80%以上嘅一個入住率嘅，係啦。我哋再睇翻另外一邊嗱，我哋呢邊嘅話咧就係我哋嘅主陽台啦，我哋主陽台都可以做一個風窗嘅設計嘅。咁我哋呢邊嘅景觀視野咧，亦都係冇任何遮擋嘅，係啦。我哋睇翻房間部分，我哋房間分佈喺兩邊嘅，嗰邊有同埋呢邊有房嘅。呢個咧就係我哋嘅公共洗手間，係做咗一個3分離嘅設計嘅，淋浴區域啦、馬桶啦，同埋我哋嘅洗手盆，係啦。咁呢邊呢一間套間嘅話咧，做主人房又得啦，或者屋企嘅客房都 OK 嘅，可以擺到6尺床、7尺床嘅，因為我哋係有一個好大嘅衣帽間嘅位置喺呢度，你可以做一啲衣櫃喺度，就擺啲展示櫃啊，擺包包啊、首飾啊都 OK 嘅，係啦。呢邊就係我哋嘅洗手間啦。嗱，洗手間都係做咗一個3分離嘅淋浴區域啦、馬桶區域啦，同埋我哋都係有一個好大嘅浴缸喺呢邊嘅，同埋我哋嘅洗手盆咧都係做咗雙盤嘅一個設計嘅。我哋睇翻另外兩邊。嗱，呢度係有2間房嘅，咁呢2間房咧就唔會係好大。如果你後期收咗樓嘅話咧，自己可以叫師傅改嘅。呢2間房咧係可以將嗰個門口改翻呢度，呢2間房剝咗呢幅牆剝咗嘅話咧，門口改翻呢度，咁你成呢間房咧就會大好多噶啦，係啦。我哋再睇翻另外一邊，另外呢邊嘅話咧，呢個凹位咧係做咗一個鞋櫃喺呢度嘅。咁鞋櫃呢啲全部都係我哋一個交付標準啦。嗱，呢度有一間房嘅。嗱，咁呢間房咧，亦都係一個套間嘅設計嘅，係啦，入嚟就係房間嘅區域啦。係直接連通咗我哋露台嘅，可以出翻去露台嗰邊。咁我哋房間嘅風管機咧，亦都係我哋一個交付標準。入翻嚟咧，就係我哋衣帽間嘅位置啦，係啦，入邊就係洗手間。其實呢2幅牆咧，亦都可以剝咗佢嘅，剝咗嘅話咧，你睇起身空間會更加闊落一啲。咁呢一個咧就會係我哋217平方做咗4房，3個衛生間、2個套間嘅一個設計嘅。咁目前在售嘅總價咧就係238萬左右嘅，單價咧都係10,999蚊，正裝交付嘅。咁而家我哋賣緊嘅咧就係168同埋217方呢2個戶型，我今日都有拍咗視頻俾大家睇嘅。如果鏡頭前早期有想買華僑城呢個項目嘅觀眾朋友，而家咧就真係可以執漏噶啦。168方嗰個咧總價咧都係180幾萬，咁呢個咧就230幾萬嘅。咁地理位置咧都唔差嘅，樓下有直通巴士翻香港啦，隔離有山姆啦，有中山北站啦，到時去邊度都方便，同埋10,999蚊呢個價錢咧，喺西區嚟講咧，亦都係性價比比較高啲嘅。咁我哋去到中旅彩虹嗰邊啦，
或者華潤人行公園四季嗰度同埋幸福匯嗰邊咧，都係10分鐘之內一個時間可以到達嘅。咁嗰邊賣緊嘅價格咧，而家現時都係12,000到13,000、14,000一個價格區間嘅。咁我哋10分鐘嘅一個時間，呢度就係10,999，即係大家都可以對比下。咁如果鏡頭前嘅觀眾朋友對呢個項目有興趣嘅話咧，都可以 WhatsApp 我發啲更加詳細嘅資料俾你哋睇下。又或者你想上到嚟嘅話咧，我都可以免費派車喺香港接你哋上嚟，睇下我哋小區嘅環境啦，以及對比下我哋周邊嘅一啲樓盤都 OK 嘅。好啦，咁今期嘅節目時間咧，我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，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